會聽阿騰把聲唱首歌叫醒咗啊！哇，你醒啊！真係未試過，我幻想下都醒啊！有冇醒晒？幻想下都醒。你咪冇睇過啊嘛？梗係有啦，我 loop 㗎嗰啲。錄咗幾多次邊嗰條片？6、7次咁上下啦。我諗笑都，我梗係要贏啊！陶大宇啊，大佬啊！哇，咁又唔好咁講。唔係㗎，我有 send 嘢俾陶大宇㗎。你都未聽我唱歌。係啊，阿大宇有 send 嘢俾我㗎。係咩？係啊。即係對你嘅 comment。唉，算啦，我係有心超過陶大宇啦，唔好 excuse 啦，唔好話啲音響差，唔好話我根本聽唔到啲音樂，同埋唔好話點解攝影師嘅技術係要高超嘅，如果唔係真係會隨時都會出事，係。其實有咩事啊？要一陣，媽媽話你聽。我以為你講咕嚕咕嚕魔法陣㗎。其實唔係啊，佢好多嘢 loop 我㗎，佢唔係就係一條片 loop 我㗎嘛。即係登台嗰條片。哦。傻豬嚟嘅。咁我陣間 loop 翻先。我請俾你 loop 下。好。你會 unbelievable。係咩？係。平時有冇創舉？媽唱歌㗎？平時聽我自己唱歌多咯。平時我喺廠度好中意唱歌嘅。係。想唔想同媽媽一齊去登台？梗係好啦，登台。係咪㗎？係啊。好啊。揾個機會啊。我哋有衝破陶大宇。喂，好，有我喺度一定得，我向你保證，我真係好勁㗎。你伴舞，想唱歌。唱咩歌？咁咪嘥咗我唱歌咯。係啊。咁我伴舞啦。好。哇，咁我哋真係最佳組合。OK。但係會唔會介意啊？騰即係有啲咁啊，你歌唱比賽出嚟㗎嘛？咩咁講？其實我都幾 unbelievable 嘅。當日我根本真係聽唔到任何嘢嘅，係音樂有乜嘢都冇聽到。同埋佢哋咧，可能佢本身自己係 disco，所以佢得閒又推快啲，得閒又推慢啲，即係好似捽碟咁樣。我搞咩咧？好似 rapper 啊！好，我覺得我自己 OK 嘅。都係嗰句啦，我要贏陶大宇。會唔會真係想同阿大宇哥一齊同台咧？驚啊！我都話我真係有 send message 俾佢，佢真係有 send 翻俾我咯。佢講啲咩啊？佢咪話呢個場我啱啱先唱完啫。我講真嘅，我掟俾你睇。咁真係幾好喎！佢話祝你好運啊，好正嗰啲音響，yeah 咁咯。中意啊！使唔使要自己為自己歌喉平反啊？唔使啦，得閒俾我出嚟唱下咪得咯。係啊。咪其實咧，我哋愛回家成日都有出去唱過嘅，咁啊，佢哋都冇啲咁嘅評語嘅，係都通常都我支咪都開到好大嘅，唔緊要啦，都係嗰句，我都係衝破陶大宇嘅。你講緊啲乜嘢？我哋唔好亂咁俾人攬。你做咩俾人講叫陳頭啊？因為我個名係 Chantel，跟住之後咧，佢哋就 Chantel。咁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有一個花名咁樣嘅，即係好似素素咁樣係 Susu 咁樣啦。咁點解陳？因為 Chantel 係死錯嘢。Chantel。邊個幫你改㗎？叔公。叔公啊，其實成家都有俾意見嘅。佢話係，佢就話你想係一個頭嗰個頭啊，定係好投入嗰個頭？即係人。而家你投入個頭。而家係咩？我揀咗一個頭嘅頭。你揀咗個頭。因為係啊。我覺得其實每一個佢哋都好錫我嘅。即係之前我一排係唔舒服啦，即係病咗咁樣，咁我又要開工，佢哋係。有啲俾益生菌我啦，有啲買補抗力俾我啦，跟住有啲俾粥我食啦，即係佢哋每一個都好好咯。但係我想講，蘇公成日都會逼人食嘢，我覺得係幸福嘅，係啦。咁所以其實每一個演員佢哋都非常之錫我，好真係好似一家人咯，真係好似一家人。咁你點樣回報佢哋啊？我做緊記者啊，訪問緊我哋啊，做緊我哋。咁你點啊？我覺得係喎，我都諗唔到有咩。冇請過你食啊？我冇試過，但係我之前一開始有嘅，但係我覺得再之後，我覺得我都要請翻佢哋食飯，即係萬歲請佢食飯。同埋我想問翻幾句阿 Rumi 咧，之前俾人話咧，即係啲人咪話佢逃學威龍啊，咁不過 Rumi 有解釋翻嘅，咁你自己點樣睇？佢冇同你講過？有，因為佢一開始即係嗰個新聞出嘅時候咧，佢已經同我講話，俾人話逃學威龍咁樣，跟住我就話嚇，你都唔係點樣走堂嘅都，即係你唔走堂，唔係冇佢唔走堂嘅其實，咁我就真係好 surprise 咁樣，但係其實我覺得大家
即係 Threads 上面嗰啲人可能都係講笑，因為佢其實返學咧係笠到冚，即係佢真係唔化妝，去戴眼鏡、戴口罩咁樣，戴帽，所以大家認唔到佢係唔出奇咯。咁不過我成日都覺得，即係呢啲事過咗去就算，即係啲人講笑又好，點都好，但係總之你知道自己唔係就 OK 咯。係啊。會唔會辛苦啊？鄧佢都又讀書又要，我不嬲都係好辛苦嘅。其實呢樣嘢，即係一邊讀書一邊工作係辛苦，但係我覺得其實自己中意做嘅話，其實就唔會覺得太攰咯。即係都會攰，但係你會覺得都係值得嘅咁樣。有冇留意阿 Philip 嗰個新聞？有。咁我哋因為始終我同佢都好熟啦，我亦都識咗佢好多年，我好清楚佢嘅為人。咁我見到佢啲相，其實我自己眼睇我又覺得真係冇乜嘢喎，係同埋佢喺外國長大咧，佢喺英國大啦，英國讀書。咁佢每一次見到朋友咧，佢都好熱情嘅。even 佢對住我哋都係咁樣，即係見到面一定會攬一攬先，跟住之後就係即係對佢嚟講呢個係一個表達佢愛錫呢一個朋友嘅一個動作咯。咁我又真係唔覺得係啲乜咁大不了嘅嘢咯。你有冇睇片啊？片我未睇。係摸得好低嘅，同埋摸。唔係因為佢始終可能喺嗰啲地方會比較嘈，即係可能佢想同人哋傾偈啊，會一定要行得埋啲先嘅。係攬實咗。咁佢對住啲朋友，佢對住我都可以攬住好耐嘅。咁係啊。會唔會啊？係會㗎，佢對住男仔都會㗎，佢男同女佢都係會咁樣攬住，一視同仁，係啦，都係非常一視同仁，同埋又自己即係個社交網就話自己係擁抱者，你又唔係覺得好貼切啊？佢係一個擁抱者，好貼切，係我直頭揾到張相係因為之前我哥哥過年嗰時咧嚟過香港一家人。咁佢見到我哥，佢都係咁樣。我哥仲要係好大份，6尺4，好大隻，成300磅嗰啲，佢都係一隻手就攬實佢咁係。咁如果見到伯母咧？Auntie 佢都會輕輕攬嘅，係啦，即係好鬼仔啊！好鬼仔㗎，其實佢同埋真係又唔係啲要避都其實要避呢個邊界嘅地方。咪佢自己係一個好識點樣去處理呢啲嘢嘅。佢第一，我好相信佢為人啦。佢係一個對感情係非常專一嘅人啦，同埋杏兒對佢亦都係100%嘅信任。咁佢兩公婆亦都係咩都會講嘅，所以佢去邊或者佢同邊個一齊，杏兒係非常即係佢好了解，佢一定知嘅，佢唔會話偷偷地瞞住屋企人走咗出去，一定唔會咯。